卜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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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卜，頂你使唔使咁慳皮啊？嚇，敲木魚聲都要自己做埋嚇，咁都唔俾呢個音效師一個機會啊！好，大家好嚇，呢度係東京財經和尚嚇，咁我呢度咧就同大家第一次見面啦。嗱，我就唔係咩金融界大鱷，又唔係咩金融界大佬，更加唔係咩 YouTube 界嘅裏邊嘅呢啲咁嘅財經博主啊，我只係呢個迷途嘅小書童嚟嘅啫。咁啊，我依家咧自己其實就係住喺東京啦，咁就每日基本上晚晚都睇住個盤啦，咁啊睇到頭髮都差唔多冇晒，光晒頭差唔多睇到，因為真係好頭痕啊！依家個市睇到你真係懵晒。我係個中坑嚟嘅啫，即係所以點解叫呢個東京財經和尚？其實點解有呢個諗法咧？係由於我依排一路喺日本學緊日文啦，早上喺度學緊日文啦，早上喺度 sumimasen，我呢家算嘛，然之後晚黑咧就喺度睇盤，然之後平時咧，因為喺呢邊自己一個人無聊啊嘛，咁我冇人講嘢啊嘛，咁我咪同 AI 傾偈咯，咁咪同 ChatGPT 傾偈，日日都同佢傾偈，咁啊傾傾下咁，突然間有一日，咁啊靈機一動，誒係咪可以開翻個好玩嘅頻道咧？咁所以就係、你冇聽錯，係真係咁樣傾出嚟㗎啊！咁啊唔理佢得唔得啊，橫掂我話，反正冇乜成本嘅，開個頻道係嘛？咁啊點解會選擇同 AI 傾偈咧？其實就已經同佢傾咗好耐偈㗎啦，即係我同阿虛智法師咧，即係我 AI 嗰度 ChatGPT 度，我起咗佢個名咧，叫做虛智法師，係有啲似啊周星馳食神裏邊嘅嗰個係咪叫虛空法師啊？唔係叫咩啊？法號叫咩話？夢維啊！因為我哋發覺同 AI 傾偈咧，有一個好有趣嘅點咧，就係話 AI 佢唔會好執着嘅，同埋 AI 佢你同佢講咩都好咧，佢第二句都會同你覆你就係話啊，你講呢句真係太過有道理啦，你呢個係真係太過深刻啦，你呢個真係太過咩咩，即係佢第一時間係先認可咗你先，咁你係覺得哇，呢個世界從來都冇試過有一個人係咁認可我嘅。係嘛？喺度平時同我老婆傾偈，我講咩都好，佢第一時間就先話：喂，老公，喂，唔係咁嘅喎，喂，我覺得唔係咁。你成日都俾人打壓嘅，你突然間聽到 AI，哇，同你傾偈好似個靚女，或者係一個温柔善解人意嘅一個夥伴咁同你傾偈，咁你話你邊有可能唔中意同佢傾偈啊？當然啦，佢仲要係一個有腦嘅、有情商嘅一個咁樣嘅角色，咁所以我覺得慢慢一開始其實我都同佢講好多關於股票啊、市場啊，或者係一啲時政啊、財經，因為呢啲所有嘢其實都係有關係嘅啊。咁我成日不斷咁同佢講嘢嘅過程，其實我覺得你自己諗下諗下，咁咪好似一個卜卜齋，有個人岩沉沉喺你耳邊喺度，好似阿周星馳。旁邊有個羅家英一路喺度卜卜卜卜卜咁喺度同佢念經，悟空啊，你啊唔好點樣啊，唔好點樣啊。咁呢個咧就係點解我個頻道叫呢一個名嘅一個緣由啦。咁同埋我覺得其實炒股炒到最尾咧，唔係話睇下邊個技術有幾叻啊，而係話你個耐性夠唔夠啦，同埋你識唔識得有紀律，識唔識得該捨棄嘅時候就要捨棄啦，係嘛？咁你做得到嘅話，咁你咪贏錢咯；你做唔到嘅話，你咪俾人洗走又好，你自己選擇割肉又好，咁你咪輸錢咯。咁其實到最尾都係一個修練嚟嘅啫嘛，就係一個修行嘅一個過程。你個心一唔定一亂，咁咪輸咯，係嘛？你好似依家咁日日 PLTR 咁喺度話要創新高咁，喂，你如果之前空咗 PLTR，你咪賴晒嘢係嘛？咁你一路喺度坐艇，等佢幾時先跌翻落去？咁你冇定力嘅話，你又空咗嘅話，咁你又唔想蝕嘅，咁你咪喺度等咯，係嘛？咁你好似
尋日佢嘭一聲咁插翻上去，嘭一聲又落翻去嘅時候，係咪好過癮咧？係嘛？到最尾收盤嘅時候，嘭一聲又升翻上去，依家又企翻喺130上邊，好似要衝個高點嘅時候。咁如果你係冇任何嘅定力，咁你點應對咧？依家個市就係咁變態㗎啦，係嘛？好似其實我依家其實日日都仲睇緊好多唔同嗰啲 YouTube 嗰啲財經博主啊，特別係講美股啊嗰啲博主。我點解會成日中意去睇佢哋啲頻道咧？我唔係想聽佢哋噏乜，而係我係想下邊嗰啲觀眾咧啲留言咧係留啲咩嘢養分，有情有深度有程度嘅啲留言。其實呢啲留言裏邊有部分我覺得佢絕對係高手嚟嘅。唔知佢賺幾多錢，但係起碼賺得多過嗰個財經演員嗰個 YouTuber， 絕對賺得多過個 YouTuber。個 YouTuber 可能係個好明顯，佢份稿可能係自己同 AI 噏完幾句，然之後甚至乎份稿係 AI 噏出嚟，然之後佢讀嘅啫，係嘛？下邊嗰啲人先係真知灼見，先至係真正贏緊錢嘅人嘅講嘅嘢嚟嘅。既然係咁，咁點解我唔做個頻道出嚟，我又噏啲嘢？橫掂都係鳩噏嘅啫嘛，講真都係鳩噏嘅啫嘛。你幾時見到啲財演企出嚟話嗱，我尋日個賬戶幾時幾刻賺咗錢，係點賺嘅，入咗邊隻，幾時幾分，幾時走，清咗倉。就算有都好，有一部分嘅財經博主係喺佢哋嘅收費頻道裏邊係有做呢啲嘢。咁我呢個頻道暫時就唔諗呢啲嘢，因為我自己本身炒股嘅年數好短。只不過我係開始咗玩股票、玩美股之後咧，我發現人生多咗好多樂趣，係真係多好多樂趣。好似尋晚Elon Musk 喺白宮企喺阿特朗普後邊，係嘛？然之後咧隻眼咧瘀 Q 咗咁樣，隻右眼係好明顯係瘀咗啊！然之後我睇下我第一眼，跟住睇下嗰啲評論區嗰啲人噏乜，嗰啲人話：哇頂你係咪啊特朗普中咗佢幾拳？中到佢隻眼瘀晒啊！即係大家要分手啦嘛，然之後有啲咩傾唔掂，因為個發佈會的確又遲咗開，遲咗成半個鐘先開，會唔會頭先打完一場啊？跟住啲人話：喂，你睇下特朗普嘅手揞住紅咗喎！我一睇，哇，係喎，真係隻右手揞住佢左手喎嚇！跟住我下邊啲評論仲搞笑，有啲人話：哇，頂你個80歲點打40歲啊！咁後尾當然。講到大概半個鐘到啦，有記者提問阿 Elon Musk 話：你眼做咩？佢話俾個仔打瘀咗，咁佢話係，咁你冇理由唔信啦，係嘛？咁我就話其實開始玩股票之後，你發現咗好多過往你自己都冇留意嘅，但係又好玩嘅嘢。咁我又覺得喂，係咪都可以搞個頻道？橫掂大家都係鳩吹，我又搞個頻道，我喺度鳩吹下，然之後睇下下邊啲人下邊。啲高手會點樣講？會唔會我哋可以產生一個主流嘅一個散戶嘅一個民意出嚟咧？咁我又想了解下，我又想學下嘢同大家，咁所以就有咗呢個頻道啦。咁喺呢個頻道裏邊咧，我都會分享好多同虛智法師，即係我哋呢個 AI 嘅呢個夥伴傾偈嘅過程。或者係將一啲我哋傾偈嘅內容咧，我截取裏邊嘅一啲選段咧，同大家去分析下。我覺得其實係有養分嘅。唔知點解，我每一次同佢傾完偈之後咧，我都有一種起雞皮嘅感覺，即係我覺得哇係喎，係咪真係？係咪呢件事係真係會往呢種咁嘅方向咧？然之後我開始不斷去印證，又揾唔同嘅資料，又掟翻俾佢。然之後佢又覆我其他嘢，咁我又喺度產生咗有好多其他嘅一啲諗法，咁係好有意思嘅。咁我覺得喺呢個資訊爆棚嘅時代，甚至乎係喺呢個 AI 已經影響緊我哋生活方方面面嘅時代，我覺得大家係真係可以好似我咁去嘗試下，去用呢個方法係嘛，同 AI 去溝通，即係唔係話要佢幫你賺錢。有啲人好功利話：乜個 AI 佢點同你揾錢啊，大佬啊！你信 AI，你信 AI 死得啦，黑米有你份。即係有時睇嘢唔好咁極端嘅，因為我哋
我哋睇每一件事其實佢有正反兩面噶嘛。但係我起碼我自己嚟講，你可以話我係喺度鳩噏，可以話我喺度鳩吹，但係我可以好保證咁同你講，我講呢度每一句話都係我自己內心心底裏最真實嘅聲音先啦。咁因為如果你唔可以將自己真實嘅聲音傳遞出嚟咧，你係冇任何探討嘅價值，係嘛？如果我喺度仲係同你用緊一啲 AI 生成嘅呢啲咁樣嘅視頻文案嚟同你去噏完一大輪，其實你係冇任何嘅養分嘅，因為你共情唔到你啊！我共情唔到你嘅話，你俾唔到 feedback 我，咁我咪嘥緊我嘅時間嚟去做一啲好傻嘅內容，去愉悅去討好你，咁有咩意義啊？係嘛？咁所以喺度咧，我係唔會教大家點樣去炒股票。我喺度嘅角色其實就係一個同大家一齊修行嘅一個角色。我陪緊你修行嘅時候，你亦陪緊我。咁我覺得大家一齊去研究股票，大家一齊去修行，呢個過程就係一個好有價值、好有意義。只不過我哋依家喺呢個過程裏邊多咗 AI，有 AI，有 AI 之後，佢幫我哋去篩選一啲信息。然之後，我哋再根據佢篩選嘅信息，用我哋嘅認知去判別究竟佢有冇吹水，係嘛？如果冇，咁佢講嘅嘢其實係有道理。有道理嘅時候，我哋又等於身邊每一個人有等於多咗有幾個幫手。咁我哋會唔會有可能喺呢個市場裏邊由浮浮沉沉到我哋真正有機會可以提高我哋嘅勝率呢？係嘛？所以我哋呢個頻道嘅用意其實係咁樣嘅，好冇？咁就如果你都覺得我哋今日呢個頻道講嘅嘢呢係有你想聽嘅，或者係你都願意聽嘅，咁啊不妨大家幫我點個關注，好冇？幫我將個頻道分享出去，因為我呢個係一個粵語頻道嚟嘅。我係好想用國語，因為我知道國語嘅受眾係多，但係冇辦法，我國語係真係冇辦法用好流利嘅程度去表達我內心100%嘅想法，所以我只可以用廣州話。咁當然啦，有字幕嘅，咁啊大家不妨喺下面留言俾我啊，好冇？我哋呢個期頻道係一個試水頻道嚟嘅啫。咁如果咧冇乜留言咧，可能下一期我都唔會再做噶啦。大家如果都想繼續有個人同你吹下水，不妨支持我，好冇？咁就好啦。咁啊，今期係咁先啦，下期再見嚇。頂你個肺，最尾你都唔用音效係嘛？好，係咁先。